新年快樂啊！踏入2024年呢，即係代表我嚟到奧地利呢都有3年㗎啦。咁我喺呢一個 channel 呢都分享咗好多關於我奧地利嘅生活啦。我今日呢就想趁住嚟咗3年呢，同你哋講下一啲事情呢係不似預期嘅。咁點解會咁嘅呢？咁其實喺移民之前，當然會做足好多即係資料搜集啦，好多嘢其實都知道嘅。當其時個想像同埋嚟到呢邊實際情況咧，好唔同嘅喎。咁我好記得我當初諗住移民嚟奧地利嘅時候咧，我老公就同我講啦，佢話嚟呢度咧5年之後咧要考到德文 B1 嘅喎。咁同我講，你估我當其時點樣答咧？我話，去到一個地方住5年喎，都考唔到 B1，有冇搞錯啊？冇可能噶咯，咁樣。我而家諗翻起嗰陣時咧，自己真係好自大咯。原來咧要重新學過一個新嘅語言咧係真係咁難，加上咧有翻咁上下年紀啦。當我温習嘅時候咧，我温完第2課咧，我第1課嘅嘢咧就基本上都唔記得晒，嗰啲 details 咧記嚟記去都記唔到，咁啊〜記唔到嘅時候咧，基本上好多 grammar 都錯晒。咁我仲記得咧，我啱啱嚟到奧地利嘅時候咧，係住喺一個山上面噶嘛。咁嗰陣時嗰個屋主咧就係即係好 nice 嘅，好多嘢講嘅。佢都會介紹俾我哋啲鄰居識啦。咁當其時咧，就個問題就唔係話即係冇機會講啦，反而咧係冇機會學啊。因為咧我哋住喺山上邊啦，咁山下邊有個鎮仔啦，咁佢有啲語言學校嘅，咁我哋當然去報名啦。一去到點不知咧，我哋報完之後佢話唔夠人去開呢個德文班喎，得你哋2公婆要學啫喎。幾個月過咗去咧，都開唔成咯。咁所以我係有成1年半咧，係都上唔到堂噶。咁只能夠係上網自己學德文咯。咁好啦，咁搬嚟咗呢個山區啦，嚟到加斯呢邊咧，咁嘅情況啱啱相反喎。呢邊咧就有好多嘅德文課程可以上啦。咁我嚟到嘅時候咧，我就係由 A2 開始上嘅。咁因為我喺山上面自己係上網學A1 啊嘛，咁嚟到呢邊之後咧，做咗個測試就發現咧，其實咧我嘅程度已經係即係達到 A1啦，可以直接由 A2 開始上。咁我梗係即刻咁樣做啦，因為可以慳翻幾百歐啊嘛。讀一個 course 咧，我哋揾到即係比較平嘅都要400歐啊嘛。咁但係咧，可能我真係冇正式上過堂啊。咁上堂嘅時候咧，都即係好似一頭霧水咁樣，有識啲唔識啲咁樣咯。有陣時都唔係好清楚老師講緊啲乜嘢。咁當其時啦，咁好多同學仔咧上完堂咧，即刻咧就去考試噶啦。咁但係我就自己覺得我唔想咁樣，因為憑住一啲好fresh 嘅記憶啊，或者一啲好彩過咗 A2 咁啊點咧，我都唔識係咪？咁所以我就想用多啲時間去溫習啦，同埋我覺得其實我應該要去揾啲機會去練習啊。咁但係嚟到加斯咧，個問題就出現啦。其實喺啲大城市咧係真係冇機會去識朋友噶。你諗下，我哋嘅德文只能夠1句起2句止，咁其實點可以同人溝通呢？咁嚟到呢邊同嗰啲鄰里關係呢，其實就好似大城市咁，即係其實都係 hi bye 咯，即係唔會話講得幾多句嘢。咁所以嚟到呢邊其實講嘅機會好少。咁以我為例啦，咁我只能夠係喺去買嘢嘅時候講2句啦，同埋呢有陣時去參加嗰啲學校嘅家長日呢，可以同老師即係講幾句嘅啫。咁而家呢都好啲啦，而家揾到一份義工啦，咁喺義工嘅時候呢，可以同啲同事可以即係有啲交流啊。咁但係都係即係1句起2句止咁樣，所以千祈唔好覺得嚟到當地環境一定好容易識到朋友啦，跟住咧好突飛猛進啦，係唔會嘅。咁除咗語言呢個問題咧，咁其實移民之前都知道嚟到呢邊咧，其實有5年，頭嗰5年咧係唔可以工作㗎。咁就計啦，自己有幾多儲蓄啊，幾多強積金啊，可唔可以捱過呢5年啦？咁可以嘅話，咁咪可以嚟咯，係咪？咁同埋我覺得我嚟到呢邊嘅話，又可以開個 channel 喎，就好似而家咁樣咧，同大家分享下。我見有陣時咧喺 YouTube 上邊好多人咧拍嘢咧，都唔係拍得好好嘅啫喎，但係都有好多人睇嘅。咁所以我覺得我應該可以賺到錢嘅。
但係嚟到之後先發現，我呢條 channel 已經2年啦，有幾多個訂閱咧？都係得900幾個訂閱，同埋啲 view 數咧都唔係好好。咁所以其實我會覺得其實真係唔係咁簡單㗎喎。同埋嚟到呢邊之後咧，冇做嘢咧係有一種失落感㗎，即係唔單止係錢嘅問題，即係其實以前喺香港做嘢嘅時候，你返工咧係可以有好多滿足感嘅。當其時我係做新產品研發㗎嘛，咁當我做啲新嘅產品啊，推入啲客啊，咁我都覺得好開心㗎喎。咁呢個係一種成就感嚟嘅。咁嚟到呢邊啦，咁呢啲就所有都冇晒啦。咁諗住開個 channel 會好成功啦，上百萬嘅網紅啦，點不知又唔得喎。所以覺得我以前咧成日會覺得，其實當你俾心機去做一樣嘢，係一定會成功。但我而家發覺唔係㗎咯。咁其實個人咧係好容易失落㗎。同埋嗰陣時喺香港咧，如果你有咩唔開心咧，係咪你可以同啲同事呻下，同啲朋友呻下？嗰個支持咧係好緊要嘅。但係嚟到呢邊咧，其實就同公司嗰邊、同事嗰邊已經係即係冇咗啦。咁朋友當然有啲都會 keep 住嘅，但係因為時差嘅關係咧，其實都唔可以話好即係好頻密咁樣去聯絡啦。咁同埋咧即係老實講咧，其實移民有陣時帶出嚟嘅苦惱咧，未必真係好容易可以同到人去分享嘅。因為就算你嘅好好嘅朋友或者屋企人都未必會係話好認同你做呢個移民嘅選擇嘅。咁我之前咧都有同我個朋友講開一件事啦。我當時咧都唔係新噶咯喎，我即係同佢講話以我嚟奧地利即係唔識德文會遇到一啲困難，用呢個例子啦，咁同佢講其實咧如果去一個地方旅行，咁如果係嗰個地方有啲咩危險啊，或者咩意外啊，你唔識當地嘅語言咧係會有問題嘅喎。咁樣咁我朋友就話你移民之前冇諗清楚嘅咩？你唔知道自己會遇到呢個問題嘅咩？你冇諗清楚嘅咩？即係跟住咧就嗱咁講咗好多嘢啦。咁我當其時聽咧，其實係即係其實係真係幾唔開心嘅。即係其實呢啲即係當其時我自己個心理狀態咧都唔係幾好噶啦。咁如果喺呢個時期都仲聽埋啲咁嘅説話咧，其實係會即係個人係即係情緒好似崩潰咁樣咯。但係因為咁樣咧，都令到我堅持去拍片啦。因為我覺得咧，其實拍片咧係一個都好好係去即係講我自己嘅一啲嘢啦，同你哋分享啦。咁有陣時你哋俾我嘅留言啊，或者讚啊，咁我睇咗咧都好開心。我都係其中一個咧，即係俾到我一個 support 嘅一個來源啦。而第三樣我冇諗過嘅咧，就係關於飲食。咁其實呢個咧就真係我自己認知唔係太多，因為我喺即係我之前未移民之前啦，其實我只係去過英國呢一個歐洲嘅地方，咁其他係未去過㗎。咁決定移民嚟奧地利嘅時候咧，我都有嚟過呢度旅行嘅。咁嚟咗1個星期啦。咁當其時嚟嘅時候，覺得哇，嗰啲維也納炸豬扒好好食啊！啲燉牛肉哇超正啊，又軟又腍咁樣，好好味。跟住呢度嘅榨橙汁啊、果汁啊，又好似好新鮮咁樣咧。跟住朝頭早去飲杯咖啡啊，食個牛角包啊，覺得好正咯。完全唔覺得咧飲食係一個問題。同埋咧，我自己以前返嗰份工咧係成日都要出差嘅。咁去到啲客嘅廠咧，有時會同佢哋啲員工一齊食佢哋嘅即係員工餐廳。咁我記得咧嗰陣時我去泰國出差咧，咁係佢嗰間員工餐廳咧，咁我食20蚊泰銖嘅一碗湯粉啦。咁你估20蚊泰銖好平嘅啫喎。咁同埋佢啲餸咧都係啲菜啊，或者係炸雞皮啊，即係呢啲咁樣，我都食咗成1個月喎。咁記得有一次去韓國啦，咁佢哋咧嗰啲炒菜咧係炒紫蘇葉同埋炒呢個蒜頭咯。咁我覺得我都頂得順啦，係咪？咁我亦都去過美國3-4個月，咁通常飲下湯啊，食下沙律啊、麵包，咁都覺得完全係冇問題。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咧係
唔會即係對於飲食上面咧係有困惑嘅。雖然我自己係即係好為食啦，咁但係嚟到呢步之後咧，我發現其實我即係漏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我之前出差咧係出街食噶嘛。但係咧，我嚟到呢度咧就要自己煮。咁其實我係唔識煮嘢食嘅。咁平時咧喺香港1至5咧就係工人姐姐煮嘢食啦。咁星期6日就出街食多。咁所以嚟到呢邊咧就變個即係已經唔識煮啦。咁你再加上呢邊又買唔到我哋想要嘅食材啊。咁即係豉油啊，或者係嗰啲蠔油啊嗰啲都好難買咯，唔知點買，所以即係好困擾啊！咁啊出街食啦，即係自己唔識煮，試下出街食啦，都想食下啲亞洲菜啊，譬如嗰啲越南粉啊、泰國菜啊，咁呢邊嘅選擇就好少咯，同埋佢個水平咧，其實一定冇香港咁好啊！咁如果香港平時食開啲，我話100分咁樣，咁呢邊大概可能就係50-60分啊、70分啊左右啦，即係更加合格咯。咁所以其實喺自己又唔識煮啦，跟住出去食嘅選擇又少嘅情況之下咧，咁其實咧就變咗即係好難適應啊。咁同埋咧，我嚟到呢邊咧先發現咧，除咗牛角包咧，我到而家都好中意食嘅。佢呢邊其他嘅包都係嗰啲好硬，即係好硬好實嘅包咯。同埋呢邊嘅蛋糕咧都係好有質量嘅，即係佢係實嘅。但係我咧係中意食一啲比較食落去咧就好似陣風咁樣咧，即係啲日式蛋糕咧好軟嗰啲。咁所以其實就變咗都唔係好啱食啦。咁我又中意食啲熱嘢啦，咁佢啲包咧又凍啦，裏邊夾住凍嘅火腿啦，咁其實對我嚟講係即係幾難捱嘅。咁但係嚟到呢邊啦，咁加斯呢邊啦就好好多嘅。咁其實我哋時間長咗啦，我哋知道可以喺上網有啲咩地方可以買到我哋需要嘅食材啦。咁嚟到呢邊亦都有啲咧華人嘅 WeChat 嗰啲 group 啊，咁亦都可以買到有啲啱食嘅材料啦。咁而且我自己嘅廚藝都進步咗好多啦，咁我覺得自己都叫做都幾好食啊！而家煮得比起出邊嗰啲咧，即係有時高過佢哋啲水準添啊！咁我老公咧就更加犀利啦，嗰啲中式嘅包啊、西式嘅包啊、中式甜品啊、西式甜品，基本上已經難唔到佢。咁所以喺食嗰方面咧，我覺得我哋已經係算係即係解決咗啦。但係啱啱嚟到嘅時候咧，就真係幾難捱㗎。咁踏入2024年啦，我希望我嘅德文可以突飛猛進啦，我會放多啲心機落去㗎啦。我一定會考到 A2，同埋咧可以開始 B1嘅。而且咧，我亦都會做多啲好嘅片啦，同你分享下我嘅喺奧地利嘅生活家。記得訂閱我啊！我哋下次見啦，拜拜。